手機冚到隔離啲嘢，唔係講笑。你應該搬走啲之後擺啲枕頭落地下。你一擺枕頭墊住嗰個位啊！你攞開邊嗰個，攞裏邊嗰個。酒店跳高比賽，虧你諗到，你要背熱識添。要呢度畫喺度。哎，我做嗰個，我做嗰支歌，咁高，我哋嘅踢得上去啊！呢度，會爆你頭㗎喎。跳水。點啊？飛黃子。掛住啊！一條起就係咯，要喺嗰條半嘅啫。唔係人哋跳高真係會咁，真係會咁唔好啊！傷者仲未起到身喎。超痛！做咩？係咯，你係碌落去啫喎，好似聽講係。我呢個好危險。佢次次都攞條。每次咧做咩？揾啲腳趾咪落埲牆度。你想印啲腳趾紋咗？同你第一次差唔多。都係咁，條雞跳。傷人，傷人。傷人。好危險！我好張紙先。叫咩傷人啊？我嚟啦！差啲落床，差啲跌咗落個窿度。得，敲個門叫佢哋出嚟。唔好叫咁多人啊！黐線。其實好攰啊。玩住嘅真嘅先。轉360喎。喂，犀利喎！喂，整個540嚟睇下。540啊？係啊，540。呢一度落，跟住再向翻入邊咯。2個、3個。唔係你試下後流入啊！係喎。咦 OK 喎，喂爭少少咋，530㗎啦都有。後差粉人啊！單佢跳入嚟啦，講多冇謂。喂，咁唔多要後差粉。因為話啫喎，大哥，唔好呃數喺度。360啊，360啊。轉啫嘛。唔得啊，362啊，540要背後入轉一個圈向一前。Ready go！試下先。仲喺度研究緊喎喺出邊。仲喺度研究緊啊！咦？你要衝到落去。報晒房咯喎，真係。跳起，轉一個圈背向落。咁就540啊！係背向落喎。喂，你擋塊板好唔好？我驚你個頭坑落去。用呢啲枕頭好嘛？得，用啊用啊用。做咩收埋啲咩喺下邊啊？你哋？陣間。我頂你哋班友仔頭除啊！收喺我下面，俾我用啊！幾時收喺你下邊啫？收喺呢啲枕頭下邊。你做乜嘢啊？
話你做乜嘢啊？跑嚟做乜嘢啊？走先，好危險啊！好痛嘅，你中唔中意？爭少少。我500都未，我300都未到。500，你又係咁入到嚟喺度跳一跳嘅，跑嚟做咩咧？係咯。跑到埋之後，點樣後入啊？左邊定右邊啊？我覺得要2張床拼埋一齊先得。如果唔係碌啊！係啊。What？不如就係我掹咗個電話。我唔喐啊！唔係啊，我得喐㗎，張床尋日我哋都唔可以喐嘅。推得喐㗎，推得喐㗎張床。問題係點樣插個電話㗎？嚇？你插個電話做咩啊？